啱啱食完早餐出嚟散步曬曬太陽，而家係早晨9點幾。好多朋友都會問我點解你咁早退休？你退休之後，你一日成日做緊啲咩㗎？你究竟係？其實我退休之後先發覺人生原來真係有好多優惠啊！以前我未退休嗰陣時，每日嘅生活都差唔多係一早起身刷牙洗面，然後就趕住出門，響外邊隨隨便便咁樣就食個早餐。我哋馬來西亞外邊嗰啲早餐呢，通常都係高碳水、高熱量、高糖分。食完之後就直接返公司，返到公司之後就會有一籮籮嘅問題就等住你㗎喇。因為我係一個中小型企業嘅老闆，係一個傳統行業嘅老闆，所以有好多事情都要靠自己去拍板，靠自己去決定，靠自己去面對嘅。所以嗰啲員工嘅問題、經營嘅問題、市場嘅問題同埋嗰啲突發事件，就一一都要面對㗎。每日一返到公司就開始進入呢啲解決問題嘅狀態㗎啦，就必須要。久而久之，嗰啲壓力都唔係忽然間嚟㗎，係我每日一啲一啲咁樣去解決問題而累積上嚟嘅。佢都唔係嗰種轟轟烈烈嘅壓力，係嗰啲無形嘅壓力。表面睇上嚟呢就好似冇乜嘢咁，其實個內心呢就一直喺度繃緊㗎，好少可以得到放鬆。退休前唔係放咗工就立刻返屋企休息。嗰個時候我參加咗好多嗰啲社交活動。因為嗰陣時覺得人脈識多啲人好辦事啦嘛，因為當時我參加開唔少啲慈善組織、商業組織，呢啲組織咧常常都有活動嘅，所以有好多時候朝頭早喺公司忙完咗，晚上仲要去參加活動交流，幾乎每日返到屋企，成個人都覺得好攰咗㗎啦。以前我覺得咁嘅生活呢，就係叫做好充實。每日都有好多事去做，好多人愛去見，好多飯局都要參加。嗰陣時都覺得自己嘅咁嘅生活係好充實，但係退休之後，我先慢慢明白嗰種嘅充實其實係外在嘅充實嚟嘅啫，內心其實係好空㗎。表面上時間排到好滿，生活好似好豐富，好多姿多彩，其實嘅內心我係未真正安靜過落嚟嘅。而且嗰種充實係帶住疲倦，帶住消耗，返到屋企成個人都好攰，唔單止